雖然係一個起滿晒高樓大廈嘅石屎森林，但係我哋隨街都可以見到好多老虎㗎喎。你係咪話喺馬路上面行嗰啲市虎啊？仲有喺馬路旁邊嘅吃角子老虎咧，相信你都餵過佢哋唔少㗎啦。我就成日都入銀餵佢哋嘅，但係佢哋又餵極都唔飽嘅。梗係啦，呢啲停車收費錶裏邊嘅錢幣，每隔2日就會由運輸署嘅人員收集翻去㗎啦。而且佢哋嘅胃口好大㗎，每個錶嘅錢箱可以裝80個1蚊銀嘅，咁你又點餵得飽佢哋啊？收銀人員只要將個咪錶入邊嘅錢箱攞出嚟，插入去個鐵車仔嗰度，扭半個圈，咁嗰啲銀仔咧，自然就會跌晒去嗰個收集箱嗰處㗎啦。啲錢完全不經人手，安全又快捷。而且每次都會有一位監察員管理鎖匙嘅交收情況，保證唔會出錯㗎。每條鎖匙只可以開一個咪錶嘅啫，咁就算萬一係唔見咗條鎖匙啊，都唔使驚嗰啲不法之徒執咗攞去開其他嘅咪錶，攞走啲錢啊嘛。咁就係啦。現時全港總共有15000個停車收費錶，如果俾啲匪徒配到一條可以開到全部咪錶嘅鎖匙，政府嘅損失就好大㗎啦。監察員呢，仲會沿途視察咪錶嘅情況，發現損壞咗或者係過時未入錢嘅咪錶呢，就記錄低以便處理啦。運輸署嘅人員每日都出動2次，去到各區街道嘅停車收費錶嗰度收集銀幣，之後就車返去運輸署，用啲數銀機數清楚啲數目，最後就存入政府庫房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咦？呢幾款咪錶咁熟口熟面嘅？呢款舊式咪錶喺1962年開始喺本港使用嘅，喺78年已經冇用㗎啦。呢款呢就係我哋而家喺街度見到嘅咪錶啦，因為佢線條豐滿，所以最初啲人呢都叫佢做小路寶嘅。第一款同埋第二款嘅咪錶咧，而家已經唔用㗎啦。第3個款咧就係而家啲貨車泊車嗰陣用嘅，而小路寶咧就係81年開始用到而家㗎啦。舊式嘅咪錶好容易俾人塞啲假錢幣入去，令到個計時器停咗，而且佢主要係用合金製造，好容易俾人成個錶撬咗去㗎。最弊嘅呢就係全部舊式嘅咪錶咧，都係用同一條鎖匙。如果條鎖匙係落喺啲賊人手上咧，咁就不堪設想㗎啦。而底部用堅硬嘅鐵做成嘅小路寶呢，就完全冇晒呢啲問題啦。所以香港同好多先進嘅國家都採用呢種既美觀又實用嘅停車收費錶。香港嘅咪錶呢，每年都會攞去工務局檢查同埋翻修一次嘅，而運輸署呢，亦都有一個修理部去修理出咗毛病嘅咪錶，所以你無需擔心佢哋計時嘅準確性㗎。嚇！咁其實啲收費錶係靠乜嘢動力去計時嘅呢？唔通裏邊有粒鹼性電芯，抑或係有電線連住㗎？兩樣都唔係。嗱，等我示範俾你睇下。當個1蚊銀入咗入去裏邊之後呢，就要扭動隔離嗰個手掣。扭動嗰陣呢，就真係同嗰個計時器上鏈。上完之後呢，個咪錶就會自動計時㗎啦。嚇！咁你俾老婆扭耳仔嗰陣，個心係咪又好似上咗鏈咁，卜卜聲自動咁跳啊？